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要記錄嘅 vlog 就係屋企架車 start 就噠噠噠噠噠咁樣就發覺佢係電箱冇電啦，亦都喺屋企離開嗰個街場比較遠，所以我就會出去買一個電箱返嚟，跟住自己裝上去，好容易嘅。而家上網資訊咁發達哦，即係你打你嘅車款。用咩電箱佢都會出嚟噶啦，谷歌啊或者咩地方都會噶啦。OK， 而家首先我哋睇我哋點樣換電箱啊，轉個鏡頭先。OK， 我嘅就 MyV09年就第一代，so 加嘅地方就係紅色嘅，仲有呢個鉗，跟住我哋都會拆呢個嘢先啦。拆螺絲，準備咗啲 screw 啊，睇用幾多號啊？我嘅係10號就開到咗呢啲。OK， 呢個開扁，呢個開扁，跟住呢個開扁，陣間就會上嗰個電箱，跟住就落呢粒嘢噶啦。OK， 停一停先啊，我要開個螺絲。OK， 好簡單咁樣就抽咗上嚟啦，拆喺螺絲。OK， 好，呢度就係面咯，紅色就會係呢個鬥翻紅色嘅，到時候我哋鎖翻落去。你逼過欄噶啦，嗰啲出邊嘅電箱啊，佢補加幾耐呢？一個用到差唔多就好夠鐘噶啦，佢都係，所以買嘅時候都揀好啲噶啦。OK， 而家裝落去啊，陣間再轉個鏡頭。溫馨提示咯，最緊要鎖穩啦，嗰啲嘢螺絲啊鎖穩，螺絲鎖穩，就唔好開住車嚟裝呢啲電嘅嘢，電子始終有危險性多少啦，自己小心啦。所以你哋睇到嘅視頻都非常之簡單咁樣就鎖好咗噶啦。OK， 今日嘅 vlog 就到此為止，下個影片見，拜拜。呢入邊你哋就要重新調過嗰啲時間啊，都好容易噶啦，有得 key 噶啦。OK， 下個影片見，拜拜。